我哋問咗 AI，例如 DeepSeek 同埋 ChatGPT 關於中國衛星嘅發展史，然後將數據同資料加入場景當中。第一場景係中國古至今嘅衛星模型。我利用咗 Tinkercad 製作衛星模組，再放入 Dynamics 場景入面。當中我哋用 Grok 4等 AI 工具繪圖，將圖片放喺場景入邊。部分難以用 Tinkercad 製作高像真度嘅 3D 模型，我哋又再利用咗 Mist Polycane AI 生成 3D 模型，所以模組睇落去都好似真實嘅一樣。第二個場景，我哋製作咗著名魷魚遊戲嘅玻璃橋。我哋運用咗平衡運行 event，例如碰撞就會觸發某啲活動，答啱就會去下一條問題，答錯就會跌落街。我哋都利用編程自動將文字改變，亦都加入咗如果、那麼等等嘅編程元素。第三個場景，我哋製作咗充滿衛星嘅跑酷遊戲。我哋利用咗變數，設定咗玩家嘅生命數目。當佢哋接觸到地下 lava，生命數就會減一，減至零就會輸。喺遊戲入邊，佢哋需要根據已經喺博物館獲得嘅知識，回答一啲問題，獲取獎勵同移動機關以繼續前進。